喺呢啲出唔到街食飯嘅日子，就等我嚟實測下呢啲湯包到底煮出嚟係咩模樣㗎啦！大家好，又到咗 Cooking Mission 嘅時間啦。咁其實胡椒豬肚湯係幾錢呢？懷幾179喎，咁貴，咁啊梗係望咗個隔離啦。另外呢，停課不停學，今個暑假呢，我哋都準備咗好多 STEM 相關嘅 video 噶。如果你第一次嚟我哋嘅 channel 呢，記得去夾一夾啦。等我睇下個背脊啲 instruction 先。佢嘅 instruction 就話要有瘦肉嘅，等我執翻嚿先。是日嘅材料有1包天麻魚頭湯，1嚿特價嘅瘦肉。然後仲有豆腐，豆腐就唔係佢話要嘅，係我自己中意嘅啫，你自己可以揀唔加。我見人哋啲魚湯煲出嚟成日都白色，好靚咁嘅。我對於自己今次又煲唔煲到白色都仲係麻麻地有信心。不過勇於挑戰啦啊！你睇到尾就會知道我有冇成功到噶啦。個魚都幾骨子嘅，唔拆開呢，你都唔會覺得腥味嘅。一個魚頭就分開咗兩邊，拎起就有包藥材喺下邊。望落去呢，都乾身幾靚仔嘅。至於詳細係乜嘢就唔知道。浸下先，藥材嚟噶嘛。喺呢邊箱呢，浸緊嘅時候呢，我就去準備定啲瘦肉。今日呢，就俾我揾到嚿特價嘅瘦肉，都幾靚喎。望落應該就唔差啦。始終呢係冰鮮嘅，我都照樣同佢出水。咁我呢就係興滾水出水嘅。呢排呢瞓得唔好又頭痛，希望飲完呢個天麻湯會覺得好啲啦。滾咗水呢就擺嚿瘦肉落去。你睇得我啲 video 呢，我就當你完全唔識煲噶啦，超級 BB 班，出水都影埋俾你睇嘅。咁而家呢，就應該搞掂啦。你見到有呢啲白色嘅泡泡呢，就即係已經差唔多出好啦。然後呢，就梗係倒咗嗰啲水啦，唔愛嘅。咁跟住呢，就揾啲凍水沖下嚿肉，有陣時呢會有啲白色嘅泡黐住，然後就備用啦。而家就準備豆腐啦。咁佢入邊有啲水倒咗呢，我就切粒粒。你中意切點樣都得嘅，不過粒粒好啲咯，因為我個煲細。搞掂呢，就劈晒落個煲度。加水，我聽人哋講呢，煲魚湯呢就最緊要啲水夠滾，所以呢，我而家呢就煲定個水，劈埋嚿肉入去，冚蓋滾佢。咁呢邊廂呢，我又拆開條魚睇下啦，其實都好大喎，個煲都唔知等唔等得落啊！最緊要呢，而家就洗乾淨先。而家呢，佢已經腍腍地，個狀態都係解咗凍嘅狀態嚟噶啦。咁啊，洗乾淨嗰啲血水啦，最緊要沖走嗰啲啦，睇下有冇啲污糟嘢黐住咁啦。比我想象中呢，呢嚿嘢乾淨喎，唔錯。而家可以睇清楚佢隻眼，都唔係好差啫。等我剪埋佢個皮。好鬼硬，剪咗佢。呢排又係唔可以出街食飯嘅日子，大家日日喺屋企強迫做大廚。喺呢段期間呢，都算做苦中作樂，試多啲新嘢咯。平時冇事冇幹，我就好少煲魚湯啦。同魚好夾嘅薑，我就準備咗幾大嚿。我呢嚿薑係好老嘅，好多絲嘅，咁我就已經呢切走晒佢嗰啲皮噶啦，我淨係要個薑肉嘅啫。搞掂 ，next
頭先洗完嗰個魚呢，而家就抹返乾，抹乾啲。抹完呢，一陣間呢就要準備煎。既然都喺屋企食咯，所有食材呢都整得乾淨啲啦，兩邊都抹晒佢。後來度下，我發覺呢，開咗邊嘅魚頭呢，我都係等唔落噶，所以我呢就將佢劈開咗。如果你個鑊等得落呢，你就可以唔使切開嘅。所以我一間呢就煎住單邊先。咁啊落薑啦，落少少油，約莫就咁多。我呢都係用翻啲唔黐底嘅鑊嘅啫。煲魚湯呢，就首先煎熱個薑啦，個鑊一定要夠熱。咁我呢個 pan 都係要夠熱啦。薑就唔怕辣嘅，咁就狂煎佢啦。搞掂呢，就落魚，一定要呢個方向，外邊就向鍋底。然後呢，你就由得佢煎。就唔好理佢住，可以冚翻個蓋，目標就將佢煎到金黃色。如果你好似我咁唔係明火，你可以諗下約莫煎2分鐘啦。翻去另一邊廂呢，我哋煲緊頭先個豆腐同埋瘦肉呢，就應該滾噶啦。而家呢，就好鬼滾啦，咁啊睇下條魚啦。而家約莫2分零到啦。如果你用明火，我就唔係好 sure 啦。靚唔靚啊？都幾成功喎！如果拍片先嚟煎燶咗就大鑊啦。咁而家就反轉咗煎緊另外嗰邊啦。咁啊，另外嗰邊係肉嚟嘅，我會等耐少少啦，你當3分鐘啦。3 minutes later， 咁呢，而家就可以將佢過去我哋個湯嗰邊噶啦。而家條魚呢已經 deliver 咗落我啲湯度啦。咁而家呢啲湯呢都仲係清嘅，咁啊滾下佢啦。差啲唔記得落翻啲藥材、天麻，而家要落噶啦。落晒之後呢，根據嗰個包裝嘅說明呢，佢就話煲個半鐘嘅。咁我滾下佢先啦，跟住先至收細火煲嘅。最後呢，我差唔多煲咗2個鐘，而家咁都叫做白白地啦，嗬。最後我淨係落咗一邊魚頭啫，另外嗰邊呢，我煎完就收起咗，所以呢，呢個就係半邊魚頭嘅效果啦。啲色水就咁樣嘅，買咗1包魚頭。我聽日都仲有得食，呢個就係成品啦。啊，你記得熄火之前落鹽喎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就係天麻魚頭湯，我會俾8分，因為實在10分之方便啊。我整到，你都會整到嘅，我哋一齊加油啦！拜拜。